影埋我哋啦，喂，OK 啦。喂，你哋裏邊影相啊！睇完啦。你是一隻大笨象，沉重但可愛。愛是一隻大笨象，沉重但可愛。一係唔加油！煮定飯等你啊！等寂寞到夜深，夜已漸荒涼，夜已漸昏暗。我係娛樂資訊嘅小記者，咁我想訪問下你咧，你叫點稱呼啊？我姓林嘅，叫我康得㗎啦。我康哥。咁你係喺咩途徑裏邊知道參加呢個苗花行動行路上廣州咧？其實嗰個途徑咧就有好多，第一咧喺街嗰度睇咗啲廣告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睇到有啲朋友行過啦，咁樣咯。唔該你幫手。今次第一年啫。想講一講不了，人人朝着那方向，心中帶着笑，浮浮沉沉天空今年係第幾年參加？我第一次參加啫。第一次啊？咁有冇同埋啲咩屋企人啊朋友過嚟參加咧？有，同埋啲朋友嚟咯。朋友啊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玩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咁你覺得今次嘅安排啊、招待啊各樣嘢做成點咧？大部分都好㗎啦，咁少少瑕疵梗有嘅，咁啊，即係話，但係今次個整體都係好好啊，為咗山區嘅小朋友冇所謂啦，係咪？冇問題，多啲嘅包容都冇所謂啦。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。蜜月旅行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咁快？我上年諗過係，不過唔係。點解唔係咧？男主角點解唔係？係咪唔係你啊？哦，咁樣大踢爆，冇咁多人面前啊！咁你而家係咪應該做啲嘢啊？屌，喂，借束花嚟先好。乖，喂，花球我係嚟抌嘅啫。快啲啦，做啲嘢，做啲嘢。喂，拋花球啊！你要花球？睇拋下邊個接到？表示啦，有啲表示。表示。嗱，起碼都實膽啦。哇，唔緊要，我哋呢個助學活動嚟咗呢個，係助學活動。喂，呢個其實係一個蜜月團嚟㗎，點解？食一食先。點解今年咧我哋要搞喺個情人節跨越咗情人節咧？其實就係為咗你哋呢啲有情人咯。今日體驗餐，我哋就體驗下咯。喂，大家最咩味？山區冇呢啲活動。嗱，大家已經共咗患難啦，係咪？大家行咗咁遠嘅路嚟到呢一度，就食埋呢個體驗餐啦。咁係咪應該？咁點啊？我未食晒，條番薯都仲喺度。哎呀，嗰啲留翻你今晚茶台腳食啊嘛。你快啲掟花球啦！嗱，如果唔使但我係咧，點樣都唔收工嘅喎，一路繼續 roll 住機嘅喎。我一路。喂，我嘅擺嘅。
識珍惜你。影嘢5日裏面經歷咗好不尋常嘅經歷，就係行路上港欣5日裏邊都未行過。行路上港欣係我呢第5次行路上港真係未試過嘅事嚟嘅，係啦，係完全係冇落過地下，係而家啱啱先開始。咦你對腳係啦，多謝。黃歌咁啊，首先就好多謝大家，咁我好低調嘅。咁我同講嘅係其實係要好有勇氣，但係嚟講咧，我聽到上嚟亦都講出好多好感動嘅方面，即係令我嚟講咧就係提出咗呢個勇氣上堂同大家嚟講咧就係分享下。因為呢個會顧名思義都係分享會，又話到11點，我見到仲有好多時間都未到，咁所以咧就上嚟同大家分享咁樣。即係學生嚟我哋兩個咧都係兩夫婦咧，係今次我哋佢帶咗太太嚟，我帶咗我太太嚟。每次我覺得已主席話㗎，我哋有菌唔係冇，有菌。係咪先都係快啲預備好㗎啦？有菌，有菌，得啊，係啊。我有菌啊嘛。我有菌啊！借位。哇，好犀利！好借位，我咁都唔收貨，好激烈㗎咯喎！翻嚿錢㗎！頭先預備咗，你攞咗翻嚿做咩啊？我掟咗，唔係我掟過。我哋一嘢應該影到算數啦，好冇？一個，1、2、3，有啊！1，你嘅左就係佢，左就你。有咩感想啊？梗係咩？有咩感想？幾好啊！我冇咩啊？有咩感覺啊？甜蜜啊？甜唔甜啊？有啲薯仔味。我同你都唔知你過嚟，我同你攞件衫遮住試試嚟。係啊。幸運星，仿如你照亮我。問野風踏遍幾多長路，方可見到理想道。打破多少波浪和荒土，
唱，和浪同洶湧。風啊，讓我一起去衝，不分春秋與夏與冬。無論多遠近，願懷着天真，起清風，默默去衝。